今日 Kappa 開箱嘅 Union Arena 嘅 Reeling 從零開始的異世界生活啊！相信大家對呢一彈嘅期望值都好高，唔知我哋 Kappa 又會開到啲咩呢？Kappa 其實今次咧係我第一次購買原箱嘅 UA， 呢個亦都係開售前半日先做嘅決定啊！如果你問我有啲咩咁突如其來嘅原因要開 Reeling， 就係因為我見到 Betty 嗰張兩星子同埋 Action Point， 佢真係好可愛啊！跟住我就沉咗船，之後就去咗買啦。啱啱咧就出咗呢一箱嘅第一張保底啦，係黃色嘅 Emilia R 星。第二張保底係法蘭黛莉卡嘅 C 星，第三張係紫色嘅 Emilia C 星，終於見到 Betty 啦！呢一張係選擇我吧碧翠絲 C 星。第五張保底係雷姆嘅 R 星，第六張保底係雷姆嘅 SR 星，第七張嚟啦，係拉姆嘅 R 星。AP 出咗啦，係魔女嘅 AP。哦，唔係 Betty 啊！嚟啦，係 SR 一星嘅 Betty。不過我想要呢張嘅兩星多啲咯，可唔可以俾我中到佢啊？跟住呢張係 Emilia 嘅 SR 星，兩星子出咗啦，係拉姆嘅兩星。講真，我係想要 Betty 多啲嘅，但係我見身邊嘅男生們都笑得好開心喎，應該呢張都係佢哋想中到嘅兩星。而家呢張係雷姆嘅 R 星，睇返遊艇價呢一張好似就係最貴嘅 R 星啦。而家呢一張係雷姆嘅 SR 星，之後呢張係佩特拉嘅 C 星，之後呢張係 Emilia 嘅 R 星，再嚟多張 Emilia 嘅 R 星，最後呢張係雷姆嘅 R 星。呢一張卡都幾多雷姆嘅星子喎。而家將全部嘅保底 show 一次俾你哋睇啦。呢一張 UA 嘅 Reeling 其實啲卡圖真係好靚啊，不過居然只係得兩張 Betty。如果你鍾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Kappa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